有人問電車襟唔襟用，可以用幾耐？嗱，呢台就大一代藍牌電車，佢而家係大8個年頭啦，依家先至開始出現故障。嗱，我哋而家睇到整車嘅狀況都非常之靚，就係螺絲啊同埋大梁係新咗手，其他都仲好靚。嗱，咁啊，佢而家嘅故障點咧就係水泵散熱唔好，出現咗水泵故障。咁啊，水泵都話通常都係一係個風扇嘅問題，一係個水泵循環唔好。而家車輛係啟動狀態嘅，我哋而家睇下個風扇係轉嘅。咁我哋而家摸呢個上下水管，佢個溫度係唔一致嘅。我哋再睇翻呢個水箱蓋，一打開入邊嘅水係唔喐嘅，證明啲水唔流動。咁我哋而家嘅首先考慮就係呢個水泵唔工作，循環唔到。咁我哋而家先拆嗰個水缸仔嚟檢查，睇下係電流定係入邊嗰個水泵磨變咗。嗱，其實電車嘅靠就係好簡單嘅。嗱，我哋所以揾個水缸都好容易揾，佢就裝喺呢個位置嘅。呢度兩條管，佢就係層埋啲水就散呢個電機嘅。呢個係通12伏嘅電。嗱，咁我呢個水泵我哋就拆咗嚟啦。嗱，咁啊而家睇拆檢查發現原來係入咗水，其他都好靚。呢個係一個無刷電機嚟嘅12伏邊啊。呢個轉都好靚。其他都冇問題，就係呢度做咗防水唔好。如果佢之前呢度係做好咗防水啊，佢都唔會話燒壞呢個線路板。咁啊，好似呢種情況就壞修亦都可以，但係冇乜性價比。我哋建議都係換一個全新嘅，或者去買一個二手嘅。嗱，咁頭先已經開咗10幾公里，今日電啊已經用咗一半啦，都冇話呢個水泵報警。咁啊，而家係證明換咗呢個水泵係有效果噶啦。